啱啱睇完星爺嘅《功夫女足》，諗住咧睇下網上嘅評價，網上面咧又嘈到拆天啦，到處咧都話呢出戲咧係爛片。但係睇住呢啲評論咧，我心入邊咧得啖笑。好多人咧執着咧挑剔劇情、挑剔笑點，但係其實坐喺戲院入邊咧，我由頭到尾咧都喺度等，我等一句金句。好似當年嗰句咧，如果人係冇夢想嘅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？又或者嗰句刺痛咗好多人嘅，你睇嗰個人好似一條狗。我哋呢班人咧，而家睇周星馳咧，早就已經唔係為咗無憂無慮咁樣大笑，淨係想等一句可以講透成年人種種辛酸嘅對白。我睇到咁多差評咧，我反而覺得咧呢樣先至夠周星馳。翻轉頭諗一下啦，呢個簡直係一個殘酷嘅宿命嚟嘅。星爺嗰啲而家俾我哋捧上神壇嘅電影咧，邊一套剛剛上畫嗰陣冇俾人鬧過係垃圾？當年《大話西遊》俾人話係完全唔知講咩嘅垃圾電影，《喜劇之王》俾人嫌一啲都唔好笑，到而家《功夫女足》都係一樣俾人鬧。點解會咁嘅？因為星爺嘅諗法咧，永遠咧走喺我哋人生閱歷之前。等到大個咧喺社會入邊咧捱咗咁耐，俾生活壓到唞唔到氣之後咧，再翻轉頭睇，笑下笑下就眼濕濕。原來佢拍嘅從來都唔係喜劇，淨係一地雞毛嘅真實人生。呢啲咪就係初看不知片中意，再看已是片中人。所以咧，唔理其他人而家點樣鬧功夫女足，對我嚟講一啲都唔重要。我只係想講，星爺，只要你仲肯繼續拍落去，我就永遠都會買飛入場。呢張戲飛唔係為咗其他嘢啊，就當係俾陪伴咗我整個青春嘅老朋友。呢部新戲你睇得明唔明白啊？我哋評論區傾下。開始拍啦！